喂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，又我貴啦。嗱，咁啊，今日咧就嚟到一個全新嘅 topic，咁咧就係啲 podcast 嘅題材啦。咁因為咧近排叫做即係山地車都好少活動啦，又冇乜比賽啦。咁就算有比賽都好啦，都係一啲相同嘅地點，即係例如可能係 BMX 場啊，又或者係河背啊咁樣，咁就太悶啦。講得太多呢啲相同嘅題材咧，悶得滯，咁我咧就轉多咗咧喺 IG 嗰度拍 reels，咁啊一路咧都諗緊啊有啲咩可以同大家介紹下玩下咁樣啦。咁嗱啲賽道介紹咁都好多啦，香港都拍咗好多條啦。咁又唔係成日有機會去到國內啊，或者係啲其他地方比賽啦。咁我就諗咗呢個 podcast 嘅節目。咁咧就同大家可能講下一啲關於我踩單車咁耐以嚟嘅一啲經歷啊，或者係一啲叫做講下啲近期好 hit 嘅話題啦咁樣。咁依家咧就因為其實我都諗唔到啊，可能講啲我哋叫做鳩噏嘅嘢啦。咁先講下近況先啦。咁近況咧就係我5月嘅時候咧，今年2025年5月啦，完咗中國嗰場山地車錦標賽、亞洲錦標賽就退咗役啦，咁冇再做港隊啦。咁之後咧就開始轉型，咁想向多啲 XC 方面去玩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就係香港玩單橇，你一定要包車，又或者可能你踩住部 AM 要當 enduro 咁踩好辛苦。但又玩唔到好耐喎，因為你踩住部咁重嘅單車，你踩唔到好多上斜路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就將部車咧就換咗部 Top Fuel， 以前咧都係 AM 當 AM 咁踩啦，就換咗 XC 嘅 setting， 咁就換咗啲 XT 嘅電子波啦，振陽贊助咗我啦，跟住之後換咗啲伸縮通啊，換翻一啲SID 叉啊，副角度嘅鵝頸啊咁樣。咁就去踩一啲多啲上斜啦 ，keep fit 嘅，可以去 keep 到 fit 嘅路啦咁樣。咁早排咧應該如果有留意開我 IG 嘅朋友應該都知噶啦。咁咧就Red Bull 啦就贊助咗我啦，好開心啦。咁仲邀請咗我去印度嘅一場 Urban Downhill 賽事。咁咩叫 Urban Downhill 賽事咧？就係講緊喺一個城市入邊啦，你睇好多 Red Bull 比賽喺城市入邊劈樓梯衝落去，飛啲大 drop 大 jump 咁樣。咁呢個咧係喺印度，即係亞洲裏邊咧，算係一個最大型嘅 Urban Downhill 賽事啦。咁上一年咧，我哋嘅車神江勝山咧，台灣車神江勝山咧就攞咗冠軍嘅。咁今年我都好有榮幸咁樣啦，受到邀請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就即係同大家都公佈，即係講翻啦，就係去唔到。咁點解去唔到咧？個簽證問題，因為個時間太趕啦。咁咧就我11月4號咧就要飛嘅，就而家咧係11月1號夜晚。咁本身咧我應該係要 pack 定單車，冇乜時間同大家拍片嘅啦。咁但係因為簽證問題，所以咧就去唔到啦。咁簽證嗰度咧，因為領事館你知，即係可能有啲叫做政治上嘅嘢啦，咁就好麻煩，冇得用電子簽證，一定要係紙本簽證。咁所以就好啦，冇得去啦咁樣。咁冇得去嘅時候，我就 plan 咗咧今個月嘅月尾啦，11月月尾咧就去武嶺咧就踩一轉西進武嶺。咁而家咧就準備緊㗎啦。咁見到我而家成日都鋪片上 IG 就講緊話踩大山波波咁樣，跟住之後可能兜個大圈踩5-6個鐘咁樣大長途。咁再加埋啲 off road 嘅等自己冇咁悶。咁有好多朋友都見到我咁樣踩咧，都 join 咗我一齊踩嘅。咁有啲又有影相啦，有啲又唔得閒冇影相啦。咁近況就係咁樣啦。咁仲有啲咩講咧？講下舊史啦。咁舊史就我諗，即係我想大家可以同我哋所謂 YouTuber 啦，或者一啲叫做社交媒體嘅一啲 creator 啦，可能好遙遠個距離可能喺街度見到，或者係喺單車場上面見到，喺山上面見到，會覺得哇好多人阿貴喎，過嚟影下相啦，
喂，我睇你啲片啊咁樣，即係打個卡啦咁樣。咁我好開心嘅，即係好多謝大家支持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想同大家即係嗰個可能關係會 close 啲啦，即係等大家都覺得啊，阿貴原來即係都係一個人嚟嘅啫。其實我喺個鏡頭後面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普通嘅人啦。咁所以咧就即係可能當我鳩噏啦，咁啊講多啲我舊時嘅經歷俾大家聽啦。咁翻去嗱，我而家啱啱今年28歲啦，我過咗生日㗎啦，9月咁29歲啦。咁我13年前15歲嘅時候，先啱啱開始接觸 mountain bike 呢樣嘢嘅。咁一般嚟講，而家嘅小朋友3歲已經踩緊 mountain bike，所以咧我係遲咗佢哋10年、12年去踩㗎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咁因為本身我好中意做運動啦，踩 mountain bike 啦，咁所以咧我就一路 keep 住有踩啦。咁嗰陣時我係玩攀石先嘅，咁攀石咧就都係一啲個人性嘅運動啦。我中意玩 boulder 啦，咁但係咧漸漸地我覺得咧就開始有啲悶啊咁樣，咁我想轉下啲有刺激性啲嘅運動啦。咁就屋企有部單車喎。咁又想 keep fit 喎，咁就攞部單車踩咗上大埔道，揾啲樓梯啊，揾啲山路啊，劈下咁樣。咁跟住咧就開始識到班叔叔，咁就再識埋一啲周老闆啦咁樣。咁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啊，周老闆新手團啊嘛。咁啊跟佢哋踩啦咁樣。咁踩咗2-3年之後咧，開始就識咗R3。咁啊，鄭澤成教練啦，咁就膽粗粗咁樣 send 咗個 email。嗰陣時佢仲好 old school 㗎，要 send email 去報名㗎。咁咧就去 join 佢哋嗰個車隊去玩佢哋嗰啲嘢啦。咁之後咧玩咗一段時間，我發現唔係好啱我自己嘅玩法，因為我中意玩單橇啊嘛。咁所以咧就變咗 quit 咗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有一次又係 join 呢個新手亞洲老闆新手團，咁咧就喺火炭嘅，咁啊抬1000級樓梯，唔知嗰陣時點解咁有恆心啊，托住部咁鬼重嘅單車，30磅嘅單車，鐵車咁樣同周老闆上去。咁喺大埔嘅時候咧，踩落去大埔嘅時候咧，咁我識到我恩師啊，其實都唔係恩師，我半個老豆啦，阿小寶啊。咁啊講開小寶應該冇乜人識，咁啊佢而家去咗釣魚，因為咁佢以前咧就係Racing Force 啦，車隊嘅隊長啦，咁啊攞過4屆定唔知5屆嘅 Hong Kong Champ， 咁就係公路車嘅。咁我自己都以佢為目標啦。咁嗰陣時我都攞3次 Hong Kong Champ 啦，單橇。咁啊嗰陣時咧，我見到呢個阿叔踩住部垃圾車嚇，跟住之後喺條路嗰度，哇！好似串柒柒咁樣喎。咁啊扯下去啦咁樣。咁啊，正因為呢團火咧，就激起咗阿小寶嗰團火。咁小寶嗰時仲係好 fit 噶嘛，係咪？仲鬥緊車噶嘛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就識咗佢啦。佢又同我扯啦，扯到我爆晒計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開始佢帶咗我入去Infus 車隊嗰度踩比賽。咁嗰陣時喺 Infus 車隊比賽嘅時候咧，佢都教咗我好多嘢，將佢成套嘅叫做可以點樣踩得成功嘅方法，點樣一個練習嘅方法，佢成套講晒俾我聽。所以咧就我好多謝佢啦。佢係我第一個人生單車生涯上面第一個貴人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好啦，冇踩 Infus 之後啦。咁嗰陣時咧我就係主力啦，以 course 為主嘅。咁因為本身都踩開 course， 咁之後咧先至慢慢轉咗落去單橇，因為我發現嗰個course 咧。有陣時讀書啦，同埋有陣時要返 part time 啦，咁我唔係好多時間練體能，所以咧就轉咗去玩單橇，咁變咗咧就重心轉咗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開始轉咗去第二個車隊咧，就轉咗去McLaren車隊，咁啊啲消防叔叔開嘅，咁阿少文啊、魷魚蘇哥嗰啲咁樣帶我哋去踩啦，咁一齊玩啦啲 uncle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
就去到依家咁啊，自己開車會啦嚇。咁我開過之前叫做 Infinity Sports Club 啦咁樣，咁啊運動會形式嗰陣時疫情嚟嘅，就做咗啲訓練班啦，教人做體能啦、戶外運動啦，同埋去天平山嗰陣時好多飛針森 Sir 嚇劉樹森教練咧就整咗好多針，我就喺嗰邊同佢哋一齊玩啦、練習啦。咁我哋嗰陣時都有幾個學生嘅。咁呢個就係即係嗰個經歷啦咁樣。咁港隊啦，叫做本身我都冇諗過話要入港隊嘅。咁係一個其實係好遙遠嘅夢想，根本我都唔會諗自己有機會會入港隊，因為港隊我喺我心目中係一件哇好神聖、好犀利，你唔係一個 Hong Kong Top Number One 嘅，你都好難入嘅，所以咧就嗰時冇諗。但係咧有一個機會，咁咧就入咗去香港隊嗰度踩，咁啊踩咗一段時間咧就入咗啦，咁樣即係正選入咗去啦，咁啊鬥咗幾年車啦。咁去到我依家退役，我踩咗13年單車啦，咁開始一個新嘅篇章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就係我以前嘅一個叫做經歷啦。咁依家咧就即係叫做遇到第二個貴人啦，就遇到阿 Jeff 啦，咁啊都係啲消防叔叔隊嗰度識翻嚟嘅迪輝死啦！突然間姓名係咪？總之嗰班 uncle 啦咁樣，咁嗰陣時識咗阿 Jeff 啦，咁樣喺我打電話俾佢啦，咁樣同佢講話我退咗役之後可唔可以去你間公司做啊咁樣，咁就即係我而家做緊 Patagonia 嗰度啦。咁其實好開心啊！一講翻成件事咧，叫做點樣去為咗啲咩踩單車，為咗開心咯，為咗可能去叫做即係追尋自己嘅夢想，所以咧就會開心啲咯。咁啊係咯，我覺得呢個係而家後生仔應該都需要做嘅一樣嘢嚟嘅。咁如果講依家我接觸咗咁多人同埋事咧，其實我最大感觸咧就係你本身，我以前係一個好串嘅人嚟嘅，一個贏到咧就鳩撚屎嘅人嚟嘅。哇見你趌啦，我咁慢㗎，呢樣嗰樣咁咧就經過時間嘅洗禮咧，我就學識咗即係都要有禮貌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運動真係好神奇，可以教識你做人做好多事。咁可能而家即係我叫做我更加需要做好啲嘅嘢咧，就係我一個公眾算係半個公眾人物啦，因為我自己有拍 YouTube 啦嚇，有做好多 IG social media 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係必須要係有禮貌嘅。咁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感恩啦，即係感恩幫過你嘅人啦。就算你嗰個人幾唔中意都好啦，咁樣就唔好公開場合可能講人哋啲是是非非啊咁樣。咁呢個好難嘅，有啲人去到可能40-50歲、60歲咁樣都係會繼續照去做呢啲嘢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就最唔啱咯。咁而我喺依家呢段時間學到嘅就真係做人好緊要啊！唉死啦，我都唔知自己講咗去邊啊，係嘛？好超啊，都唔知自己講乜嘢。咁就係咁樣咯。咁希望而家叫做第一條片啦，鳩噏第一條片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傾下偈啦，咁樣嗱，有啲咩問題你哋都可以喺嗰個留言處嗰度啦。咁啊寫翻出嚟啦。咁啊可以問我問題啦，咁我都會答嘅。咁我哋都會可能開下其他 topic。咁咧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